東莞啊，終於有自己嘅攀凍奶永輝超市啦，就喺後街萬達。喺呢度真係試食都可以食飽，而且仲可以買到東來認證嗰個靚貨。今日呢，就一條視頻帶你巡尖市行一下升級之後嘅攀容區，究竟有幾幸福啊！真係人山人海，一入嚟就係水果區，阿姨喺度切，你仲可以問佢攞試食啊！水果嘅品種多到好似行博物館咁。你睇下，連藍莓樹都搬過嚟，我從來冇見過一間超市去熟食區可以做到咁大咁多品種噶，半開放式嘅廚房，感覺將半個中國嘅特色菜都搬咗過嚟，每一款啊睇上嚟都好鬼好食。呢個就係我掛咗好耐攀凍奶同款小甜腸，這一片都是熟食區，而且還能試吃，光試吃都能保着回去。烘焙區真係好鬼死搶手，想買呢個芋泥奶包真係要走啦！呢個人氣榜豐收嘅喜悅啊，先12個8咋，東來同款嘅核桃滿滿奶酪包先18蚊8，咁大一個麵包先12蚊8，呢個超級無敵大個9蚊9。試食嘅話呢，先俾個手套你，然後就去攞，哇，好貼心。關鍵仲係用靚嘢做嘅喎，然後呢，就到生鮮區啦，仲有好多好靚嘅雪花20蚊、30蚊，大塊先59蚊9咋，幾靚啊！仲有超多調好味道，直接攞翻去就可以加工啦。水產區呢，就好似逛緊一個水族館咁，各式各樣環球嘅鮮活海鮮應有盡有。去打包稱嗰陣呢，仲會幫你倒乾淨啲水，仲要可以免費打氧氣喎。你睇下4蚊9一隻嘅生蠔，佢仲可以同你免費加工埋，一隻都可以加工。連東來嘅自然產品都搬咗過嚟，呢個6斤重嘅洗衣液啊，20蚊都唔到。仲有呢個啤酒，而且各種標識呢，讓你買得安心。品種多到難以置信，呢度呢，仲有寵物寄存啦，冰都幫你一對對裝好，仲可以量血壓，連洗手盆都配咗幾個，真係如果唔係我錢包有限，真係唔捨得走啊！